舒淇呢一件 tube dress 喺活動上面當然相當之搶眼啦，咁但係你又望真啲啦，其實都幾危險噶噃。好危險啊！唔可以低身啊！唔可以會低身啊！係即係唔可以咁樣嘅。係啊，會跌出嚟嘅。跌唔出嚟，但會離開咯。係。有冇做足安全措施啊？有基本措施啊，係啊。係啦，舒淇，聽講最近內地娛樂嘅龍頭華誼兄弟想請你加盟喎，係咪真㗎呢件事？嗰啲傳聞嚟嘅啫，係啊。咁你唔算否認啊？傳聞啲嘢就唔需要去證實，係啊。傳聞嘅嘢咩啊？就唔需要去反應回應。唔使去懷疑啊，爭你啊，爭你啊！哇，咁我都幾有價值喎。大家都知道你最近休緊假嘅，咁但係休假休到幾時啫？我哋好想見你開新戲噃。休到唔想休嘅時候。都未有定有啊？幾耐？其實就應該係出年嘅咁咯。咁如果中間有啲咩好玩嘅劇本，咁可能就會接咯。好啦，唔該晒，thank you。